Jackie，歡迎收睇。我係孔晴。我哋今日咧國慶假期咧就北上玩啊！我哋中山附近咁就叫紅博城買家私園，但係咧呢個被稱為呢個國家 AAA4個 A 級嘅園景。哇！佢好似咧《千與千尋》裏邊嘅湯屋，唔知佢係日式定中式嘅設計啊！你知唔知楊貴妃？啊？楊貴妃好靚女啦！啱啱嗰個就係唐朝咧，啲女仔係有少少肥先靚，即係我哋係肥仔咧就靚仔㗎啦，知唔知啊？俾啲信心自己，挺胸嚟行啦，跳舞嚟。張寶仔唔係香港嘅咩？點解翻咗嚟大陸嘅？張寶仔都要翻大陸做嘢啊！好新穎喎啲歌都。呢個紅博城其實係呢個無限城。你隻叮1、2、3，到咗。琴女喺邊度？琴女喺嗰度。我諗到琴女啊！你唔好走啊，琴女！唔好走！走啊！追啊！啲人威尼斯人，招威尼斯人啊！係咪有琴女喎？我唔知你咁樣啊！你唔好理啦，你跳啦，爸爸，跳啦！爸爸咩爸啊？阿妹你驚唔驚跌啊？我過嚟救你，你阿妹唔喐，假噶，真人嚟噶嘛？嗰個唔係姨姨，嗰個係姐姐，你叫姐姐啊？係啦，唔好再叫人姨姨啦，人哋唔開心。好笑。就唔算太少，但係都比較貴，同香港差唔多，30蚊一串。啱啱飲杯嘢佢10蚊，喺大陸嚟講係有啲貴嘅，冇計啦嚇，呢個 AAA 級啊嘛。呢度，所以頭先嗰啲人就化妝開始表演，買飛入。演出香港人再點同埋虎，甩喎啲人，哇！乜鬼啊？點解啲人啲眼咁？而家係11啊，唔係7月14啊嘛，大佬。呢個7月14個未換喎應該。得唔得啊？條腰好似唔係有啲亂。即刻去咗中山嘅 Top Park，成日都嚟喺呢個商場度食嘢。我條女。三文魚啊！之前我食過嘅，原味好食啲，我覺得喺大陸食啲魚生咧係貴過香港。好辣啊！啲茶包，但係都好食嘅，蘑菇 pizza，開心啲，開心啲。啲飯唔夠飽滿，得吧？唔夠黏性喎呢個，有少少中式嘅喎呢個 risotto，仲有得意。喲，食完都 OK 嘅，254人仔，4個人食 OK 啦。而家去飲嘢食甜品。
叫爺爺不泡茶咧，我上次試翻咗飲咧 very good， 但係唔係好多分店咧，就所以專登翻嚟呢度試一試，再飲翻。但係我唔記得呢啲飲嘅比較好飲啲。可以影相啊，同我兩個。我哋而家食個宵夜，咁我哋就去咗中山呢個夜市咧，就非常之咁正嘅宵夜。咁咧，但係咧呢度非常之塞車，同埋敷晒啦，拍到周圍都係啲車。叫旗江夜市。Over your shoulder, for a minute I'll forget that I'm older. I wanna dance with you right now. Oh, you look as beautiful as ever, and I swear that every day you'll get better. You make me feel this way somehow. Pringles 同埋 Oreo 同埋棉花糖。整少少雞蛋仔嚟食下先啦。你淨係可以搣你一可唔可以咬下？唔可以。我唔掂到啊！我個口唔掂到啊！咁點咬？快啲啊！嚟啊喂！唔好走啦，好兄弟你得。我哋有冇咁衰啊？快啲啊！俾我咬啖啊！搣啊！咬咪得咯。唔想你咬。得㗎啦。我唔中意口水啊！好兄弟。係啊！咁我哋旗江夜市咧玩晒啦，喺中山道咧好似冇乜嘢食，有少少肚餓，又未去到最盡嘅肚餓，所以我哋而家衝過去珠海食木屋嘅，睇下有冇收啦，揸個零鐘高。佢12號真係冇人，平時呢度咧呢個時間咧敷晒，要訂位呢個時間，但係 fit 唔到。蔬菜係唔錯，小辣味辣，同埋呢個最出色一定要食嘅就係佢嘅炒飯，無敵啊！最愛嘅飯，好食好食。希爾頓酒店食個 buffet，好味啊！正咩好食啊？少少啲飯都食。好似你係食咩啊？串燒。有冇出邊嗰啲咁好食啊？啱啱食咗個炒飯，非常咁難食㗎，一劈劈嗰個太濕，但係個糯米飯咧嚟佢唔係好黏咯，佢齋水咯，麻麻地嘅真係，冇味添啊，同埋得顏色咯，個樣係唔錯嘅。我勁我朝朝自己切香蕉啊，整香蕉雪糕。每一次咧去大陸咧，呢啲自助餐我哋都係會去自己煮麵，仲要食咗4、5碗，食麵飽，但係自己再溝啲醬咧係非常好食嘅。6點半咧會有個菲律賓唱歌 live， 係啊，菲律賓啊 live band。
Yo，啱啱食飽，準備翻呢個香港，先入一個油先，跟住就 peace 完成今日嘅大陸之旅。專登翻嚟入油嘅其實。